喂，今日我又有新玩具啊！俾個新玩具俾你大家睇下先。一擰住面個 cam 咧，你哋就會見到個老友喺度噶啦，就係呢個啦。喂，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槍王啊！嗱，今次咧同大家講下身邊呢一隊啦，Astron 嘅 Forza。嗱，其實咧對 Forza 咧就到咗俱樂部咧都有成個月嘅時間㗎啦。嗱，咁大家頭先咧睇完阿 Ben Sir 啊，同埋阿 Edmond 啊，即係佢同事啦，咁啊同埋我啦，三個人夾手夾腳開箱，推入去間房嗰度，咁啊後尾我哋好啦，用套拉掛煲完啦，咁啊跟住咧就再推返出嚟。咁所以咧，我搞咁耐咧，我先至拍片咧介紹俾大家嘅。嗱，咁喺講我嘅聽感啊，或者喺佢配搭喺拉掛啦，或者係套 audio research 啦。咁其實我試咗好多部機嘅。咁嗱喺講我嘅聽感之前咧，我哋首先第一次介紹 Astron 呢一間公司啦。咁所以咧，我哋一齊上網睇下佢嗰個網站先啦。好啦，咁我哋入到去佢個網站嗰度咧。估唔到佢 display 第一張相咧，就係佢嘅細佬，跟住之後咧先至係 Extreme 嚟嘅 Mark Two， 呢隻係 Extreme Mark Two 係一個大佬嚟嘅，係啦。咁跟住呢一隻咧就係隻，呢隻YB 嚟嘅喎，就係啦。咁嗱，不如我哋一齊睇埋佢嗰個 menu 入邊有啲咩睇先啦。嗱，其實咧佢有個projects 應該有 collections 啦。嗱，首先我哋睇咗佢有咩 model 先。嗱，咁喺佢個 flagship 旗艦型號嗰度咧，其實大家都會見到咧，佢有隻 Extreme 啦，咁跟住咧就係到 Forza 啦，就係今次嘅主角啦。咁其實咧喺個高度咧 ，Extreme 咧，因為佢有得較高低嘅上邊嗰 part，咁所以咧佢嗰個聲箱咧嗰個高度咧都會係高啲嘅。但係我睇翻咧佢嗰個低音單元咧，反而係比起隻 Forza 咧係細少少嘅。不過我哋今次唔係講 Extreme 啊，所以我哋唔講住，係啦。嗱，咁跟住咧去到個 Classic 系列咧，咁啊 Classic 系列就有個 S Diamond 嘅 SE 版，咁跟住再對落咧就係 S Diamond 啦。咁其實以為爭個樣都好似唔係爭好遠嘅啫喎。嗱，咁跟住再對落咧就係SB Diamond 啦，咁跟住到 SB 啦，係啦。咁跟住再對落咧就有隻書架喇叭嘅，咁而呢一隻書架喇叭就係叫SC Diamond 嘅，係啦，咁跟住再對落咧就係 SC 啦，咁跟住咧再出埋中置添，中置都行鑽石高音咁刁鑽，係啦，咁跟住就到 S Central 啦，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到 YB 啦，咁 YB 咧就係而家喺阿 Ben Sir 鋪頭金色嗰一對咧就係叫 YB 嘅，咁其實嗰對咧我覺得好靚嘅。咁發現咧，原來佢做有一隻再細隻啲嘅，就係叫 Aura。咁呢一隻 Aura咧，我覺得如果呢一隻同埋隻 YB 去比咧，嗱先唔好講聲先。如果齋睇樣咧，其實我中意對 Aura 多啲嘅，係啦。咁跟住啦，再對落就係呢個就係一啲好經典嘅佢開呢間公司嘅第一隻型號，就係叫 SA， 就係呢一款嚟嘅。嗱，睇完佢個型號之後咧，咁我哋睇埋佢嗰個Our Story 啦。咁其實呢間公司簡單啲講咧，就喺2010年嗰陣時咧，佢已經喺愛沙尼亞嗰度咧成立㗎啦。咁而製造出第一對嘅喇叭咧，就係頭先講嘅 SA 啦。咁所以咧 Astron 呢間公司咧，佢已經不經不覺咧，已經有14年嘅歷史啦，唔係15年添啦。今年2025年啦，係啦，15年嘅歷史㗎啦。咦，咁同 Hi-Andy 一樣喎，Hi-Andy 都係2010年開始嘅喎。咁跟住咧，我哋就不如入埋去 Forza 呢一度，我哋睇埋佢個 spec 啦。咁其實 Forza 咧，
最主要嗰樣嘢要講咧，就係當然佢用嘅單元啦。咁呢啲後尾嗰啲我唔講住啦，我一陣間一次過我哋去咗個單元嗰度先。咁好啦，我哋不如而家逐個開去睇啦。首先睇咗個 type 先啦。咁個 type 嗰度咧，佢寫咗咧就係話4路嘅被動式喇叭啦。咁而佢係密封箱嘅。咁佢隻低音方面咧，就係用咗2隻11寸嘅專門同 Accuton訂造嘅鋁合金單元嘅。咁跟住咧嗰個中低音咧，即係佢最頂嗰一隻咧，亦都係用同一款嘅鋁合金單元嘅。咁不過咧就係8寸嘅嗰個中低音。咁至於個中音方面咧，就係用咗7寸嘅 Accuton 嘅最出名嘅陶瓷中音啦。咁如果高音方面咧，就係用咗1寸嘅 Accuton 嘅鑽石高音嘅。咁跟住個 power rating 就係400W。normal 就係3暗嘅。咁我哋睇埋佢嗰個靈敏度啦。咁個靈敏度就係佢寫就係89 dB 嘅。咁而佢嗰個最小功率去推佢嘅話咧，就係20W啦。咁如果845嘅話就係20幾W咯。咁 OK 咯。咁至於佢嘅高度，佢嘅 size 咧，咁就係高咧就係1.6米，接近1.7米啦。係啦。咁跟住闊咧就係617mm，跟住深咧就係682mm嘅。咁基本上咧就係一個圓咕碌咁樣嘅個底嗰度就咁每一隻咧，記住啊，呢一個係每一隻嘅嚇，每一隻係150 kg 嘅。咁至於咧佢呢一度咧好重要，呢一個就係 recommend 嘅 room size 啦。大家睇下佢 recommend 嘅 room size 係430尺至到1345尺嘅。呢一對 Forza 廠 recommend 就係呢一個咁樣嘅 area 嘅。咁一陣間咧喺我講我個聽感嗰陣時咧，呢一 part 好緊要。喂，好啦，大家頭先啱啱聽完歌啦。嗱，頭先聽嗰啲歌咧，全部都係透過拉掛咧去夾翻對 Forza 嘅。嗱，當然唔係而家錄噶啦，係之前我喺房裏邊錄噶啦。咁我只不過咧就係錄定咧，就係俾你哋做翻個參考啦。咁不如咧，而家咧我同大家講講呢對 Forza 咧推咗入房之後咧，究竟我哋做咗啲乜嘢？嗱，因為咧大家頭先見到啦，阿 Ben Sir 同阿 Edmond 咧真係啱啱開箱。啱啱到香港就即刻 send 過嚟俱樂部嘅，所以呢對 Forza 咧基本上係全新開箱，真係一對新喇叭嚟嘅。咁我哋咧推咗入嚟之後咧，嗱，其實咧佢本身入邊啦就當然有個轆喺度嘅。嗱，佢本身內置咗咧有個轆喺，有4個轆喺中間嘅位置嘅。咁而佢釘腳咧就好得意嘅，因為有好多喇叭咧，巨型嘅喇叭咧，佢嘅釘腳同埋個轆咧，其實都係上喺同一個位嘅。咁而 Forza 咧就會比較特別少少嘅，個轆咧係上喺比較中間啲嘅位置嘅。咁至於佢個釘腳嘅位置咧，就係分別喺呢個位前後左右嘅，係啦，分別喺4個角落頭嘅。咁不過話時話咧，我哋推咗入去之後咧，其實我就冇即刻上釘腳嘅，因為咧對 Forza 咧，我哋純粹咧，當然我自己私心咧，我就好想聽下拉掛夾 Forza 嗰個表現係點樣，咁我就推咗入去聽下先。咁同埋咧，最主要就係因為呢對 Forza 咧真係全新喇叭都要煲嘅。咁而煲喇叭咧，呢啲責任咧當然交俾石機啦。咁跟住咧，我講埋佢開聲啦。嗱，其實一開聲嗰陣時咧，俾我聽感咧，啲聲唔緊嘅，好鬆容嘅。當然最吸引一開聲最吸引嗰陣時就係佢浸中高音，哇！真係好飄人。佢比起我過往試過咁多對嘅喇叭咧，如果講個高音飄逸嘅話咧，我相信佢應該係最靚嗰隻嚟嘅。咁一來咧，當然咧就係佢嘅設計啦。因為大家都可以見到啦，佢個高音啦、中音啦，同埋個中低音咧，其實佢都擺咗喺對喇叭嘅上半 part 嘅。咁而同佢個低音咧，其實都有一個幾長嘅距離嘅。
咁所以咧好容易咧佢就可以做到一種高音好飄逸啦，個音場好高啊，好深啊，呢一個感覺咧係我第一個即係對 Fossa 嗰種聽感嚟嘅。咁當然頭先我哋講佢嗰個鑽石高音呢個當然係靈魂所在啦。嗱，因為咧佢話晒咧都擁有1寸嘅鑽石高音嘅嚇，咁同埋佢一個陶瓷嘅中音啦。咁所以咧佢嗰陣空氣感嗰個飄逸嘅感覺咧係好強烈嘅。咁但係咧佢個中低音啦，即係呢個啦，同埋個低音啦，呢兩 part 咧喺我啱啱開聲嗰陣時咧，即係喺對喇叭啱啱開聲嗰陣時啊，我第一個感覺係，即係你按個大提琴出嚟嗰陣時咧 ，double bass 出嚟嗰陣時咧，佢係有一橛咧，你係感覺到佢未出到嘅。咁而呢一個嘅反應咧，其實好明顯就係對喇叭真係要煲啦，而係唔係一個短時間可以煲到嘅。咁我就問翻阿 Ben Sir， 我喂，其實對喇叭咧廠咧 recommend 係要煲幾耐㗎咁樣？咁嗱廠咧 recommend 咧都要300個鐘。咁所以咧我都唔心急啦，由佢繼續喺度煲。咁當然啦，我一路煲緊嗰陣時，其實有好多網友啦都已經上咗嚟聽，已經急不及待咧就已經上咗嚟俱樂部咧去聽下呢一個拉掛夾 Fossa 呢一個嘅組合。咁而當其時咧，我都同啲網友都講咗噶啦。嗱，呢對喇叭講到明係新噶啦，單元你亦都會聽到嗰個低音、個中低音其實係做未鬆嘅。咁所以咧，我哋講翻個釘腳同埋個碌啦。點解我喺入邊我唔落釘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因為咧，我一心咧就係諗住推出嚟去做 event 嘅，所以咧我都費事落釘啦。即係初步聽下就我已經好滿足啦。咁至於咧煲咗200個鐘之後咧，其實一套拉掛推落去對 Fossa 嗰度，俾我個聽感咧，我唔可以話拉掛推 Fossa 嗰個聽感，因為首先我會覺得佢嘅低頻，當佢個低頻煲鬆咗之後咧，佢嗰個低頻個能量越嚟越勁啦。咁所以咧我發覺間房咧係冇辦法可以容納到呢對喇叭。嗱，當然冇泵嘅，喺間房入邊係冇任何泵嘅，但係你會感覺到啲聲係有啲局促。簡單啲嚟講，你會覺得喂，如果我俾笪大啲嘅地方佢，俾佢呼吸，啲聲應該會更加好嘅。咁跟住咧，我再聽多，我諗個零禮拜到啦，咁我就打俾阿 Ben Sir，我話喂，不如推對 Fossa 出嚟夾套 Audio Research 啦。咁所以咧呢對 Fossa 咧，我推咗出嚟聽呢度。嗱，聽呢度咧，其實如果唔計條走廊啦，即係當然啦，其實條走廊我哋都應該計埋嘅，因為條走廊嗰度都成100尺噶啦，即係咁長條走廊。咁啊，再加上咧，而家呢一度你哋望到呢一個位置咧，就大約300尺鬆啲度啦。咁加埋咧400幾尺。咁頭先咧，我同大家咧 go through 佢個網上邊嘅spec 嗰陣時咧，我未講過嘅。佢間廠 recommend 呢一對喇叭嗰個聆聽空間係400尺至到1300幾尺嘅，即係咧冇對比咧冇傷害㗎。而家唔係套機嗰個對比，而家係個聆聽環境嘅對比，同埋對喇叭真係有翻咁上下一大對咧。你擺喺一個200零尺嘅地方，同埋一個400尺嘅地方播出嚟嘅聲音咧，嗰種鬆容度咧係完全唔同嘅。咁而有好多網友咧都問我，喂，其實你中意拉掛啲聲定係即係拉掛夾 Fossa， 抑或係 Audio Research 夾 Fossa 咁樣？即係嗱，你哋都知㗎啦，我極中意拉掛啦。咁 Audio Research 亦都係我嘅舊愛嚟啦。OK，咁所以其實兩隻牌子咧我都好中意嘅。咁你問我究竟邊部機夾佢好聽啲咧？我答唔到你，係啦，除非我將即係顛到咧，我將套拉掛都搬埋出嚟咧，喺翻同一個場咧去試咧，咁我就可以答到你啦。但係咧，因為今次咧，當我搬咗出嚟之後咧，我第一個聽感就係佢有得呼吸啦，係啦，佢可以呼吸到啦，因為啲聲真係鬆容咗好多。
嗱，換言之，其實如果你問我咧，我中意而家喺聽呢一度嘅組合嘅，就係 Audio Research 夾 Fosa， 我中意呢一套嘅組合多啲嘅。咁好啦，大家又聽完歌翻嚟啦。嗱，頭先咧你哋聽到嘅聲咧，就係我用而家你哋眼見呢一套啦，就係 Audio Research 夾 Fosa 嗰種聲音嚟嘅。咁佢部 Streamer 咧，我都係用翻部 Auratura 嘅啫。咁至於我個聽感或者係話我對於對 Fosa 嗰個評價係乜嘢咧？嗱，首先我講咗個價錢，大約係賣緊120零萬嘅。係啦，過百萬嘅呢對喇叭都係啦，120幾萬嘅。咁喺個聲音上嚟講咧，喺佢嗱未煲熟嗰陣時，我頭先講啦，就係話嗰個中高音好飄逸啦。OK，咁而當我煲熟咗之後咧，其實你話而家係咪完全煲熟咧？我覺得都應該有80%到噶啦。我諗冇90%都有80%咁嘅水準噶咯，我相信。因為如果再俾我煲多可能500個鐘，咁可能個低音嗰度再鬆容啲，嗰個層次感會再靚好多。咁但係呢度咧，我都可以估計到嘅。嗱，咁而家佢個表現咧，夾 Audio Research 咧，俾我個感覺咧，嗱，咁一開頭嗰陣時咧，佢播小提琴，即係喺佢未煲熟嗰陣時咧，佢播小提琴啦，播一啲小型嘅室樂啦，真係靚得好緊要。鑽石高音我聽過好多㗎啦，好多其他牌子其實都有用到鑽石高音嘅。咁但係如果你講到最飄逸嘅鑽石高音嘅喇叭咧，我暫時啦嚇，我覺得 Fosa 呢一隻嘅喇叭咧，係我暫時聽過高頻最飄逸嘅喇叭，亦都係最嗰種叫做不食人間煙火嗰種感覺。嗱，咁至於個中音嗰方面咧，嗱，大家而家可以見到啦，佢中音雖然佢係用一隻陶瓷中音啦，咁陶瓷中音大家都知道噶啦，佢係好快聲啦，好清楚啦，好多細節啦 ，OK。咁但係咧，大家唔好唔記得呢對 Fosa 上邊呢一個，佢仲有一個中低音喺度嘅。呢個中低音咧，正正咧就係可以將嗰個人聲嗰種喉底嘅厚度咧出晒嚟。咁至於咧，有好多人咧好擔心佢個低音，因為咧佢個低音呢一度咧，大家而家見到啦，佢個低音比起佢個高音咧，其實相距係比較遠嘅。嗱，咁而我咧就最中意咧就係揾大提琴或者係話 double bass 咧去測試下對喇叭喺個低頻嗰個銜接方面，因為咧喺我過往玩屏風又好啦，我玩2.1或者2.2，即係加subwoofer，係啦，我都會用個大提琴咧去測試下究竟嗰個低頻嗰個銜接咧究竟靚唔靚啊？因為咧你好容易聽到嘅。咁而對 Fosa 咧喺煲夠300個鐘之後咧，我話俾大家聽，呢個銜接冇問題之餘咧，就係要好靚嘅嗰種層次感，你係完全聽到。因為咧一來啦，對喇叭有翻咁上下高，其實佢營造嗰個人嗰個，譬如話你成個空間嗰個結像咧，嗰個高度咧係做得好靚嘅。咁呢一個咧嗱，講真啦，真係要有翻咁上下高身嘅喇叭先可以做到嘅。我重申一次，雖然我之前咧已經講過無數次噶啦，喇叭係越高越好嘅咁呢一個亦都係得到證實啦，真係越高越好嘅。咁最後咧，咁我講埋佢嗱，當然啦，讚到佢飛起100零萬嘅喇叭缺點一定有啦。第一樣嘢，我知你哋一定講噶啦。你就係鬼死咁貴咯，係嘛？100幾萬對喇叭 ，OK。我哋撇除價錢，唔知邊個名人講啦嚇。問題唔係在於佢嘅價錢，係在於我自己嘅銀包。咁除咗價錢之外咧，我覺得另一個可以再做得好啲嘅咧，就係佢喺嗰個更換嗰個釘腳嗰一 part 咧，其實我覺得可以做得好啲嘅，希望可以做到一個人就已經可以換到，因為咧今次咧
喺換釘腳嗰度咧，我哋需要3個人咧先至可以換到個釘腳。咁呢一個咧，喺我一個人嘅情況底下咧，我冇辦法可以做到。我次次喐親咧，我都要叫阿 Ben Sir 叫阿 Edmond 上嚟去搞嘅。咁所以咧，有關釘腳呢一度咧，希望廠咧睇完之後咧，嗱，放心，我會整埋個英文嘅字幕俾你睇㗎啦。希望廠方咧係可以研究下點樣去令到客戶咧一個人都可以換到釘腳嚇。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對於我哋呢啲發燒友嚟講咧，係一件幾重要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呢一 part 咧，希望廠方咧係可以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諗下方法點樣去搞嘅。咁最後啦，我諗今日希望可以剪得起條片，今晚出埋條片俾大家睇下。今個禮拜六嘅 event 咧，報咗名嘅網友咧，其實就而家暫時咧就已經爆晒㗎啦。當然，如果你哋都想嚟聽嘅話咧，其實你哋可以喺呢幾日咧都可以約我時間咧上嚟聽都得，或者可能禮拜一啊，或者下個禮拜一啊、禮拜二啊呢啲時間，我諗阿 Ben Sir 未有咁快搬走住嘅。咁所以咧，大家咧記得留意 Hi Andy 不斷有新片咧去介紹㗎啦。咁好啦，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下次再見啦，拜拜。